嗱，早幾年呢，就發生咗呢一啲全球嘅金融事件呢，大家都有啲係好 unexpected 嘅，就好似我哋以為好風光嘅杜拜啦，因為乜都好金光閃閃好靚噶嘛，係咪？咁早幾年前呢，就係因為呢個企業債務嘅危機咧，受到重創嘅。咁但係喺3年幾之後呢，佢哋嘅商業野心呢又恢復嘅跡象，因為你知佢哋全部都要大 grand 靚高嗰啲啊嘛，咁呢就有心打造全球最大嘅購物中心。係啦，嗱呢一個購物中心呢，就名為世界購物城啦。咁佢呢個建築物呢，就可以容納下，即係大概係8000萬人，即係每一年就容納8000萬人去到呢一個地方嘅，而喺當中呢，就包括咗有100幾個呢個酒店嘅設施添噃。咁啊其實佢呢個位置呢，就諗住開發喺依家杜拜市區嘅市區中心嘅郊區嚟嘅 outskirt 少少嘅，咁呢，就打造一個比依家London Hyde Park 呢仲要大多30%嘅公園。除此之外呢，仲會同其他嘅國際公司合作啦，做 collaboration 就好似Hollywood 咁樣有冇可能呢？做一啲購物城咧，同家庭娛樂中心相連，好似唔知未必 theme park 啊，或者係其他啲設施，亦都每年呢將會預計容納600萬人次嘅噃。哇！而且咧，佢仲入邊仲有咩畫廊區啦，跟住仲有俾啲企業家咧去發展商業嘅地區等等。哇！所以可想而知呢一個咁樣嘅發展方案啊，係好巨大嘅。冇錯啦，佢攞翻嚟係咪？我早3年流失，就記得我攞翻嚟。因為嗰排咧，當佢發生呢一個企業債務危機嘅時候咧，好多人都覺得哇，乜唔係好風光咁樣，就係第一擲尖係咁 invest 係咁起咁樣。咁啲嗰陣時咧，好多一啲眼光咧都轉咗去阿布達比㗎。係咧，就算你拍戲都係㗎嘛。我記得 Sex and the City 係啦，都係嘅。哇！大家如果話咧，就由以前嘅杜拜變咗阿布達比。咁但係而家我收復失地，OK，祝佢哋成功啦。Morning Boss， 波士早晨，嚟到呢個 GOGOD 啦。剛才我哋話，如果細件嘢即係引唔起你嘅興趣講，我哋嚟睇一睇大件嘢啦。但大件嘢買唔買得起咧，都係一個問題嚟嘅嚇。嗱，咁啊好多地方咧，即係尤其是好緊湊嘅個地方，好緊逼嗰啲地方咧，就 sky high price 嘅。香港首當其衝啦。第二就係我哋鄰國嘅。好，咁啊睇下咧，過去嗰2個星期喺鄰國同埋喺我哋呢一度有啲乜嘢房地產嘅資訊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噶。首先呢，就係好多時候喺年尾咧。大家都會做預測噶嘛，咁亦都知道咧，鄰國新加坡佢哋 sky high price 咗好耐啦，已經咁係有關當局咧就做咗一個預計，佢就講2013年呢，喺私人樓宇喺新加坡嗰度啦，係預計咧有一啲少少嘅調整嘅，所謂咧就係交投量，佢哋認為交投量咧會降低大概係27%度嘅，咁佢哋咧預計到呢個私人樓宇啦，應該大概係2萬幾個 unit 交投量咧就會跌到落16000嘅，咁其實咧有2大嘅原因，第一咧就係如果你而唔係首次置業嘅，你第2、3間嗰啲咧，佢會加你嘅 down payment 咯，因為等你冇咁容易去炒啊嘛，係咪先？第二樣嘢咧就係 foreigner 啦，大家都用呢個方法嘅，就係一係就加佢稅，一係咧就加佢 stamp duty。咁樣嚟講嘅話咧，你就可以防止到嗰啲外國人嚟將個價抬高啦。咁又好難講，好似呢啲，尤其是新加坡嘅，你行出街你諗下啦，有幾多個係 foreigner 好多噶嘛，係咪？咁所以如果大家一齊嚟住嘅話咧，有咁樣嘅 demand 嘅，一定將個樓價扯高。咁好簡單嘅，如果鄰國嘅話，因為佢哋 offer 好多咩㗎 offer 好多 PR 噶嘛，咁咪唔當 foreigner 咯。即係將佢轉去呢個 PR status 嘅話，咁樣應該係咁計咯。即係如果你係 PR 嘅話，好似我妹過去啦，都唔計係外國人啊嘛。咁如果你真係嚟，譬如外國人嚟買嘅，即使你唔會住得好耐，你唔會住得好耐嘅話，如果你俾 extra 嘅，對於保障當地嘅樓價或者係本地人嘅福利嘅話咧，都合理嘅。OK， 咁我睇翻喺呢一個馬來西亞嘅關於呢啲地產或者呢個 development 嘅一啲新聞先啦。咁之前我哋都一直都期待緊嘅，就係呢一個馬新嘅呢一個高速鐵路嘅發展啦。咁最近呢，就傳咗消息話，即係其實係 open 噶啦，即係俾因為好多人想投資啊，好多人想去發展呢一個咁大嘅計劃啦。咁而家就係歡迎咧，即係各個啲發展商啊，或者一啲有興趣嘅投資者咧，可以開始呈上佢哋嘅一啲競投嘅建議書啊等等嘅。咁亦都做得好好啊，係咪？好多人好踴躍咁樣參與。因為咧，即係呢一個之前我都講過咧，即係馬新嘅高速鐵路咧就好即係好方便嘅，即係80分鐘可以由 KL 去到 JB。即係如果要喺 KL 去到新加坡嘅話咧，只需要90分鐘嘅時間嘅啫。咁你睇下啦，如
果咧嗰個流動性高咁多，係要慳咁多時間嘅話咧，就絕對似老家同埋深圳咯。即係有啲人係住深圳喺香港翻工，尤其是你係翻邊境嗰啲咧，你唔使翻到市中心嘅，都係一個方法嚟嘅。係啊，即係你諗下而家咧係好多係喺 JB 同埋新加坡兩邊跑嘅學生又好，或者啲波士們都好啦，即係兩邊跑嘅。而家你唔需要就係 JB 到新加坡啦。如果你有 KL， 你去到新加坡做嘢，90啫嘛。係咯，你如果塞車都唔止啦。係啊，你喺新加坡做嘢，但係你住 KL， 即係如果你老家喺 KL 嘅話啦，你唔需要搬去 JB， 或者搬去新加坡。係咯，其實方便好多。賺星幣，即係賺星幣喺 KL 使。哇！即係一日可能你即係來回咁樣都可能3個鐘嘅時間啦。咁啊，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我上個禮拜有去 shopping 去睇樓，咁咧就睇咗個樓盤嘅叫 Windows on the Park。咁下個星期我就會介紹呢個樓盤嘅。OK。嗱，咁因為佢係 condo 嚟嘅，去到嗰陣時咧，咁佢哋就介紹咯咁樣。咁啊介紹下就我哋呢一啲 building 咧全部咧係有 earthquake proof 嘅，即係防地震嘅。然後咧我就令佢問佢防地震。乜馬來西亞會地震嘅咩？佢話 OK，呢一啲咧係我哋做定嘅一啲準備功夫嚟嘅，因為依家你知啦，嗰啲地理環境啊、氣候啊，都變得撈亂晒啦。咁然後先發覺咧，原來唔係淨係嗰個地產商啦嚇，係你哋嘅房屋同埋地方政府部咧都講一啲舊嘅 building 係應該要做，即係要做呢啲嘢。新起嘅 building 咧應該咧都要做埋呢個防地震，即係已經變成一個基本嘅條件啦嚇。因為雖然我哋喺馬來西亞咧就未即係經歷過好大嘅地震啦，但係因為你好難講啊，所以咧而家好多即係我哋嘅呢一個大馬來西亞嘅房屋以及呢個地方政府部咧就開始強調啦，呢啲所有嘅 building 咧最好就係有呢一方面嘅措施。咁之前呢，就算 Sumatra 嗰次咧，唔係話真係震正我哋嗰度啦，但係起碼咧你感受到嗰個震盪咯。咁變咗咧呢啲嘢咧，如果你係即係早嚟預防嘅話咧，就對於我哋做住客啊同埋做市民嚟講咧，住得安心啊。冇錯啦。OK，咁今日嘅 GOGOD 咧，除咗剛才嘅3則新聞啊，就係傾新聞傾下啫。咁上個星期啦，我記得我哋講 service apartment 嘅投資 service apartment 同普通 apartment 有咩要注意嘅地方咧？咁因為有好多即係你會你見到個盤靚啊，就或者好似之前我哋講過啦，大家都去買，我就衝住去啦。好多細節嘅就冇留意到嘅。嗱，最近如果大家有揭下報紙啊，睇啲樓盤咧，除咗 landed。已經好多新名噶啦嘛，Samidi 啊、Superlink 啊、Terrace House 即係以前冇咁多類別噶嘛吓，咁依家咧亦都多咗一啲係高樓大廈嚟嘅。係啦，咁樣以前我哋聽過嘅就係呢個 SOHO 啦，Small Office、Home Office 啦吓，而家聽下好多仲係延伸出 SOVO， 即係 SOVO 同埋 SOFO 到底係乜嘢嚟嘅咧？冇錯啦，咁啊每一日揸車翻屋企嘅時候咧，我都經過我附近都有 SOFO， 我就好唔甘願啦。咩叫 FO？F stand for 乜嘢咧？跟住V 又 stands for 乜嘢咧？轉頭翻嚟同你逐個數。Morning Boss， 波士早晨。你而家聽緊嘅係 Melody FM 心聆聽新體會。係你好，我係 Jason 林振前啊。係黃翠玲嚟到呢一個環節叫 GOGOD， 住要住好啲嘅。係啦，我哋頭先都講過啦，即係喺呢一個地產界咧，其實好多嘅新名詞出現嘅。咁啊，之前大家聽過啦 ，SOHO Small Office Home Office， 跟住就彈咗咧 SOVO 出嚟。SOVO 咁即是個分別係 V 啦吓，由呢一個 H 就做咗個 V。係啦，個 V 就係 versatile 啦，即係話 small office versatile office 嘅。跟住咧我又見到咧 SOFO 啊吓，FO 係 F 係代表乜嘢咧？原來係 small office flexible office。咁我哋有3個類別喺度啦 ，SOHO、同 SOFO 有咩分別呢？俾你估下，3秒鐘。分別就係在於嗰個字母嘅啫，係啦。其實咧，一般上嚟講咧，都係同類型嘅嘢嚟噶。係，只不過係即係可能地產商啊，或者係啲 advertising 嘅人咧，即係諗出嚟嘅一啲 marketing 嘅一啲字眼吓。咁就好似咧，你 condo 嘅 condo 啦，係咪？咪整埋啲 designer suite 啊、signature suite 啊，好多唔同嘅 suite。咁其實都係嗰間嘢嚟嘅。但係我哋 buy 嘅，因為你聽到呢個字，好似當初我聽到 SOHO 呢個字嘅時候咧，覺得好 in 啊，好 in。如果我做 SOHO 一族嘅話咧，我覺得我自己即係好好跟到潮流，尤其是係啱啱創業嘅朋友啊嘛，因為你唔係大企業係咪？你冇理由走去搵到 corporate office 咁戇居噶嘛，係咪先？咁同埋你硬係覺得 SOHO 你行出嚟嘅，即係你着得潮啲嘅，啲係應該嘅，唔需要着恤衫西褲係應該嘅咁樣。咁好啦，直至今日嚟講咧，都冇真正一個好官方或者係用法律嘅定義咧嚟 define SOHO 呢一個字嘅。咁其實主要咧都係俾一啲發展商去 market 佢哋嘅嘢，好似你講啦，同埋好似我哋咁樣，我哋覺得自己潮人啊嘛，咁我哋就好容易被
呢啲咁嘅 term 吸引到啦。咁但係其實咧，我哋講翻啦，即係 SOFO 都係始於 SOHO 噶嘛。係啦 ，SOHO 究竟係點嚟嘅咧？係啦，嗱 SOHO 呢個字唔好諗住係即係近年嚟先至即係興起嘅字啦。其實原來喺70年代嘅時候咧，喺紐約嘅呢一個市當中咧，喺一個 area 叫做 Cast Iron District 嘅咧，有好多嘅一啲warehouse 啊，好多呢個工廠啊，咁就開始被人哋即係轉換變成係一啲藝術家佢哋嘅畫廊啊，或者佢哋創造嘅空間咁樣。咁呢啲空間咧，遲啲又被佢哋轉換成為住埋喺嗰度，係啦，住埋喺嗰度。係咪因為藝術家咧就即係最好唔好話忽咁多嘢啦？佢哋將人哋啲比較即係佢 run down 少少嘅廠房咧，整到後現代少少嘅 design 咧，即係可能嗰啲好靚咁樣。舊式加啲摩登嘅一啲元素嘅話，變成佢哋嘅 loft 啦。冇錯啦，咁啊跟住咧去到呢一個80年代中期啦，嗱中期嘅時候咧，呢個我哋叫 telecommunication 呢一個好大嘅改革嚟嘅，就係我哋有個人電腦啦，我哋有 fax machine 啦，咁呢啲咧就可以省卻咗我哋好多一定要翻 office 嘅時間嘅。咁跟住落嚟啦，嗱，因為如果慳翻到一啲 office space 嘅話咧，再加埋有互聯網嘅誕生，直情咧係將呢個 SOHO 咧擺到去上天嘅，因為我根本都唔一定要去一個地方度做嘢，我就已經可以做到嘢啦。咁亦都嗰陣時候咧係最啱，好似我哋剛才所講啦，啱想開始做生意嘅朋友，你冇理由叫佢自己去 afford 一間屋已經供到半死咁樣啦，仲要供埋間 office 或者係俾 office 租咧，咁如果可以二合為一嘅咧，就為之最好嘅。係啦，將兩者即係拼埋一齊嘅話咧，就成為咗呢一個small office。Home office 啦，咁喺馬來西亞幾時開始興咧？其實都有噶吓，但係一陣風嘅話咧，都係幾近期嘅事嚟嘅。係啦，即係喺大概5年前度啦吓，即係呢個 Short Titles 嘅 Act 咧，即係通過喺2007年通過之後咧，就開始有呢一個 SOHO 嘅發展啦。冇錯啦，咁啊轉頭翻嚟同你講下究竟市面上已經行緊啲咩盤啦？因為我諗你經過 Federal Highway 最容易見到嘅就係 Empire Tower， 好靚，因為佢係去 duplex 咁樣 double story 咁樣，咁又全部落地玻璃咁樣。咁除咗Empire Tower 之外咧，其實陸陸續續好多嘅新盤，最近都2012推出好多，咁可以同你哋數一數嘅。Morning Boss 早晨，你而家聽緊嘅係 Melody FM 心靈聽新體會。係啦，繼續講一講我哋嘅 GOD 講呢一個 SOHO 同埋 SOVO。不論係 SO 乜都好啦，SO 乜都好咧，其實就係同上次講過嘅 service apartment 或者 service residence 一樣嘅，就係所謂嘅住宅unit 等喺呢一個商用地嗰度嘅。咁所以咧，你睇到咧係一般嚟講咧，單位都係比較細少少嘅。咁啊，睇下依家市面上啦賣緊嘅 SOHO unit 有邊個啦吓。首先就有馬星嘅 M City 啦，咁佢哋起大概係差唔多，呢個都算比較大啲吓，700幾至到1300尺度嘅。OK， 咁啊，另外 OSK 嘅呢個 H SOFO 咧就佢嘅呢個 range 就廣啲㗎吓，488至呢個1343都有嘅。咁咧就係位於呢個 Damansara Jaya 嘅。OK， 咁啊第三個盤咧就叫 SOFO 嘅，呢個 SOFO 咧就係SB Setia 嘅，佢個名叫 Travel， 就喺Shah Alam 係啦，喺 Shah Alam 嘅，呢個就細少少，差唔多個 size 就係去到480幾尺至到790尺嘅。咁好多人都認為咧，嗱，如果賣 SOFO 乜嘢都好啦，係比較好似entry level 咁樣。係啦，即係啱入門投資嘅話，買嘅話咧都幾適合㗎。咁但係你睇翻下佢嘅價錢雖則，你望落去唔會好貴，因為好多時候我哋依家買啲，尤其是一啲比較豪華嘅 condo 咧，我哋成日都講緊1-2個 million in the air 濕碎嘅嚇。咁呢啲咧會比較可能 below 1 mil 嘅，即係可能幾百千都有嘅。但係你睇翻啊，佢哋嘅單位嘅 size 相對嚟講咧係比較細嘅。咁你睇翻譬如啦，最近有一棟 SOFO 啦喺 PJ 嘅488方尺賣緊360幾千。咁你其實除翻開即係幾錢一方尺？差唔多700幾一方尺。係啊，咁所以之前我哋講過咧，賣緊啲盤呢都係800幾至到1000幾不等嘅。我自己之前呢又望過下啦，喺類近乎計喺白沙嗰邊嘅，差唔多都去到1100方尺。即係1100per square feet 咯，咁所以都其實唔係幾平嘅，只不過因為佢 size 細。你係嗰個你開始投入嘅嗰份資金唔需要咁大，但係你要咁樣圍翻嚟睇嘅話咧，其實都唔會話十分之平啦。不過買呢個 SOFO 另外一個好處就係即係 SOHO 或者 SOFO 都好啦，有呢個好處就係即係呢樣你有兩班人啊嘛，一班可能要去做嘢嘅，要做 office 嘅，一班人可能要住嘅，咁即係你成個 building 你吸納到有兩班人，兩班嘅 potential 嘅 buyer 去買就好過咧，你淨係喺 office， 跟住你 office 一租唔出咧，你如果撞鬼啦，一半租唔出，你就好混吉嘅嚇。又或者係你喺住宅嘅，一半租唔出，冇人住又係有問題，咁變咗空置嘅機會咧，相對嚟講嚟減低啦。同埋咧，最近大家都知道啦，我哋所謂嘅 office unit supply 係好多，超額。你
你自己望一望啊，成條 Federal Highway 你掃住落咧，但環視四周你就會見到咧，係嗰啲即係 office 嘅單位係空置嘅嚇，係咯，咁又咪有啲起緊嘅時候咧，即係有人買咗嘅，但係你因為你 office 你都要睇翻個 return 有幾多噶嘛，係咪？你又如果係一個靚盤，你又唔租到即係6蚊8蚊咁樣，你又無謂租咁樣，好多時候你會即係得咗喺度咯。咁但係有啲人就覺得我唔一定要你個黃金地段㗎嘛，係咪？如果我啲係唔係太多人出入我 office 嘅，我根本上擺喺 suburb 都得嘅咁樣，咁 suburb 又有一啲 shop lot office 嘅喎。係真係好多，競爭都好大啦。咁所以變咗，如果你話係 SoHo、SoFo 或者 SoFo 嘅話啦嚇，都會覺得空置嘅機會都會減低嘅。咁但係呢樣嘢就係喺其他城市 work 嘅呢啲橋啦，喺馬來西亞究竟 work 唔 work 咧？咁同埋即係其實要睇翻嘅話，如果研究下嘅話啦，其實佢都有好多嘅唔係咁好嘅地方。有啲即係比較遜色嘅，即係有啲弊病喺度嘅。轉頭翻嚟咧就講下，究竟有啲乜嘢？如果你係真係諗住投資喺 SoFo 嗰度咧，就可以留意嘅。Morning Boss 早晨，你而家收聽緊嘅係 Melody FM 心靈聽新體會。係啦，繼續講一講咧，就係呢一個SoHo 嘅一啲info 啦。之前我哋就講咗，其實買 SoHo 都有一啲好處嘅，一啲優勢嘅。就係譬如話啦嚇，你因為兩用噶嘛，咁你吸引到嘅人可能會係想開 office 嘅，細細地嘅，又或者係想住嘅咁樣，咁啊變咗機會空置咧就會相對齋 office 或者係齋住宅嚟講低啲啦。咁但係都有一啲嘅嘢大家需要留意下，如果你真係有心喺呢一陣 SoHo 風投資嘅話，係啦，譬如話，如果你買咗啲 SoHo 嘅話，你係想做你嘅 office 嘅一個 office 仔咁樣嘅，咁你想好專業嘅形象噶嘛？咁萬一你嘅隔離鄰舍係一啲即係因為個價錢都偏低少少啦，咁隔離鄰舍可能啲學生啊或者一啲後生仔女咁樣，咁可能佢哋嘅比較隨性啲嗰啲啦，係啦，比較隨意啲嘅，可能即係啲鞋啊亂咁劈啊，或者喺個屋企門口即係唔會處理得好乾淨嘅，又或者係好中意平時就即係見下客啊咁樣啦，咁咧就會可能吵鬧啲啊。因為你好難控制嗰個。係啊，你又唔可以去干涉人哋點樣去運作㗎喎。咁如果你嘅客仔或者即係你嘅客戶要上門去揾你嘅時候，會見到你個 office 隔離竟然係咁樣一個情況嘅話，對你嘅專業形象嚟講都唔係咁好啦。係啦，咁睇翻個年紀群咧，通常啦，我唔知係 SoHo 咧都比較第一就係藝術少少嘅嚇，第二咧就係比較年輕少少嘅，啱啱創業嘅朋友。廿零歲咁樣。咁所以如果你自己係真係30、40歲啦，冇講30啦，咁你就係咪要買咧？因為買唔通常租唔出去嗰陣時，自己搬入去噶嘛，係咪？咁如果係話呢個彈性就會低咗啦嚇。我頭先所講呢個當然就係一個可能比較壞嘅打算啦，不過都唔係冇可能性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喺即係法例依家做到嘅保障咧，就保障到 service apartment 嘅啫。喺呢啲所謂嘅即係 SoHo 呢啲咁嘅單位咧，其實都仲係好多灰色地帶。即係如果你話係咪真係可以保障到個買家啊喺邊方面啊咁樣，咁呢樣嘢都有待去改進。好似之前因為冇 service apartment 呢樣嘢，冇機制噶嘛，咁都用咗一段時間去話呢啲 title 應該點出啊，咁樣應該點樣保障？咁喺呢個 SoHo 嚟講咧，喺專家嘅眼中認為仲可以有好多修改嘅地方，咁所以可能成唔成熟咧？呢個就係見仁見智啦。如果等成熟先買嘅話，啲錢都唔輪到你賺。又太遲咯，因為始終佢仲係即係起喺呢一個商業地上邊啦，所以喺呢啲個商業地啊，同埋呢一個住宅地嘅即係呢個灰色地帶之間呢，仲係好多嘅問題，其實需要去confirm 嘅。就譬如話係貸款啦，咁究竟我係收你 residential 嘅貸款嘅利率啦，定還是係收你即係商業大廈嘅利率咧？咁因為有啲都係啊，有啲都唔係話寫得咁清楚嘅。咁除此之外咧，因為 SoHo 咧嘅價錢咧，per unit 比較低啲，因為佢 size 細啊嘛，有好多團購嘅。即係我之前同啲朋友都係團購嘅咁樣，咁一團購嘅時候就好得意過，一買你一成紮買咗咧，你感覺哎喲嗰棟嘢好快賣晒啊咁樣，咁但係其實可能係一紮人咁樣揦住嘅，到真係2至3年 mature 啦，即係起好啦咁樣，有冇咁多人租咧？因為呢一紮人一係攞嚟 flip 噶嘛，一係咧就攞嚟租俾人噶嘛。咁如果個個都揦住一大紮嘅話，可能 flip 嘅價錢即係個 upside 都有限啦。咁如果租唔出嘅時候點算呢？因為呢一啲人去攞咁嘅錢去團購投資嘅，佢大部分機會都唔會搬入去，係佢自己唔會住入去嘅。係啦，咁有好多專家就話，唔係話呢條船唔搭得，但係咧就要即係睇清楚，因為好似早2-3年呢，有好多2至300千嘅價位嘅樓盤呢，嗰陣時做 launch 嘛，咁你依家差唔多，依家咪好咯。咁所以大家都驚緊呢，你拿住啲當年你買200-300千嘅住宅單位呢，一次過大家拋售嘅時候呢，都會影響到個價位噶嘛。同樣嘅情況就好似因為尤其是呢2年有好多SoHo起咗，咁會唔會大家有一嘢掃咗，到2-3年之後佢好啦，
會唔會有同樣嘅情況咧？咁呢一樣嘢就要自己去計一計算。即係大家都要密切去留意下呢一個發展啊嚇。咁啊，確實嚟講咧係幾爽嘅，因為通常啲蘇豪單位係點樣嘅？你樓下會有個細摩仔噶嘛。係啦，即係方便咯。係啦，咁你即係揼對拖鞋，唔係，即係笠件衫咁樣，就可以落去樓下食嘢啊，就唔使話要揸車傾傾撐撐。如果係啱啱想置業嘅朋友嘅話，的確係好慳錢同埋好慳時間。係一個新趨勢嚟嘅。咁你自己嘅投資，祝你好運。Morning Boss，Boss 早晨，你收聽緊嘅係 Melody FM 心靈聽新體會。你好，我係 Jason 林振前，我係汪翠玲。咁啊，講開一啲蘇豪、蘇富或者係蘇富，係啦，點樣都好啦。咁投資咧，我覺得有一樣嘢好緊要嘅就係你有幾多 holding power。好多時候，如果你嘅盤睇得好吓，你入位入得正嘅時候咧，你都要睇你出噶嘛。你一日唔出嘅話咧，你啲場仗未打完嘅吓。咁好多時候如果你嘅 holding power 係好嘅，就算人哋大窩蜂要掟嘢，你咪可以守咯，係咪先？守到個市 OK 嘅，咁你先放，呢個就好緊要。因為我睇好多嗰啲投資雜誌嗰啲佢都講，即係好多人都講，你要知道你有咁樣嘅彈藥，你可以揸。有時時間咧就係好關鍵嘅一個原因嚟噶啦。除非你唔係買嚟投資，你係買嚟自己住嘅話，自己去做一個新嘅一個少少嘅呢一個即係創業嘅話咧，其實都幾適合嘅。如果你話蘇豪嘅話，係咯，其實如果依家咧上車都唔係幾容易噶啦，係咪？如果唔上車嘅話就仲辛苦。我成日都咁講啊，除非你阿爸阿媽買間俾你，同你嘅通脹 keep 住咯。如果唔係嘅話，你一日唔上車嘅話，就好難再追嘅啦。你係講緊我啊嘛？我已經講咗你好耐噶啦，我哋一齊 shopping 啊！好啊。OK， 咁啊，剛才嘅資料咧，我哋多謝 Home Finder 嘅呢一本地產雜誌嘅，亦可以上佢哋網站 www.homefinder.com 嘅 .com.my，sorry。跟住落嚟咧，喺下個星期咧，想介紹一個樓盤，因為我哋都隔咗有好幾個禮拜冇介紹樓盤噶啦，就係 luxurious condo 嚟嘅，叫 Windows on the Park。哇，聽個名都覺得好有詩意咁。我親身就去過個 showroom 睇，上個星期臨去放假之前，我覺得哇，你有冇見到啲陽台啊，同埋嗰個玻璃咧，係大到不得了嘅，即係你望出去嘅話，全部好似被俾青綠嘅山環抱住咁樣。OK， 所以係一個好舒服嘅一個樓盤啊嚇。我下個星期嘅 GOGD 同佢介紹呢一個樓盤啦，Windows on the Park。